大家好，我係 Evan 蕭公子啊。李嘉誠先生曾經講過買房嘅三大要素：第一 location， 第二 location， 第三 location。今日我哋嚟到金英半山花園，成個屋苑咧係依山而建嘅。然之後咧呢度係位於我哋石岐嘅中心地帶啊，咁啊可以見到我哋呢個車來車往嘅。對面咧係我哋嘅萬象匯啊。然之後咧我哋咧係通過咗中間見到嘛條路嘅位置有一條空中連廊啊。有條空中連廊係連通我哋嘅萬象匯商圈嘅，咁咧就我哋如果有時候平時落雨或者太曬咧，可以由呢邊通過去嘅，成條路過去咧行過去就對面就係噶啦。然之後呢邊咧有一棟咧係我哋嘅酒店同埋我哋甲級寫字樓，即係我哋前邊嘅見到可以好高嗰棟咧就係我哋甲級寫字樓嚟嘅，然之後呢邊咧係個酒店，洲際酒店樓下就係噶啦。咁洲際樓下咧有一架永東巴士嘅。咁咧，你一過對面咧就坐巴士就可以翻返我哋嘅香港嘅因為荃灣啦、太子啦、屯門啦咁地方嗰度非常方便嘅。大家見到我哋呢邊啦，淨有啲成條街啲地鋪啦，係嘛？呢邊一個 shopping mall 啦，啲入住率啲商店非常之多嘅，係非常多嘅，好多俾你選擇，食嘅又有啦，衣食住行咧係滿足晒你㗎啦。咁你平時咧有時候買菜咧可以滿足到前面有得買嘅，或者你去遠啲嘅話，去濕地市場嘅話咧，大概500米亦都係嗰句噶啦。由呢個方向過去嗰邊咧，大概揸車7分鐘左右啦，就去到我哋嘅中山嘅呢個三甲醫院其中一間人民醫院嘅。咁呢間咧長者醫療券咧都可以用噶咯喎。咁啦，咁就再講咁多先。而家我哋咧再睇睇我哋呢個周圍嘅配套咧，大家大概再感受下。我帶大家睇一睇添。可以見到咧，我哋呢度咧就係永東巴士嘅呢個停靠站嚟嘅。咁後邊咧係一個酒店位啊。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嘅金英半山花園噶啦。可以見到啦，見到我哋依家咧啱好我哋嘅巴士永東巴士咧係停靠咗站嘅。咁就過嚟咧就接晒我哋香港嘅一個街坊咧就爭香港嘅。咁我哋平時咧等車嘅時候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呢一個酒店門口等車。依家我出發噶啦，好快嘅啫，大概40零分鐘到咧就到我哋嘅深圳灣口岸噶啦。咁啦，而家我哋再睇埋我哋一個兩個 shopping mall， 一個係界廣場同埋一個萬象匯嘅呢個 shopping mall 先。咁啦，我好似嚟到我哋呢個萬象匯 shopping mall 嘅門口啦。佢每一次咧每個月都會搞一次呢個主題節嘅。咁今次咧就係一個藍精靈嘅主題節，上一個月咧係一個 Hello Kitty 嘅主題節嘅。咁呢邊咧可能呢邊啲左右呢兩邊啲樓咧都係我哋萬象匯嘅 shopping mall。咁好似前面咁啦，都有一個位置咧，佢晚黑咧都會搞一個歌唱啦或者演藝嘅一個表演嘅。其實呢個位置睇一睇都可以啩，唔會悶嘅呢個位置。咁嗱，再過去睇翻我哋嘅地鐵口先啦。咁地鐵口咧一陣就介紹一下。咁咧從我哋個萬象匯 shopping mall 行過嚟，大概係3分鐘到咧，到咗我哋嘅老牌嘅假日廣場呢個 shopping mall 啦。咁咧假日廣場咧係屬於我哋中山當地係比較老牌嘅，係有比較文化特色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嚟嘅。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市文化宮同埋我哋嘅圖書館，市圖書館好大間嘅。只要你攞個身份證就可以睇書噶啦。咁嗱，對面就係我哋呢一個地鐵口明年咧就可以呢一個搭乘嘅去到我哋嘅南沙，廣州南沙噶啦。咁呢離我哋呢一個屋苑咧就非常之近嘅，所以咧我哋成個屋苑嚟講嘅話咧，佢嘅交通同埋商業配套啦係非常之成熟嘅。咁咧我上去睇下樣板房先啦。示範單位呢度先啦，可以見到話呢個咧係2梯4科設計嚟嘅，125方我哋嘅01同埋02單位，咁咧係做咗個交房標準嘅。咁我哋而家睇一個選擇，睇一個401細樓01單位，咁呢個空間咧都可以擺翻一個呢個鞋櫃入嚟先啦。入嚟咧呢個位置係做咗個雙開門設計，子母門嘅。再過嚟嘅時候咧，佢本身咧呢度咧係一面牆，呢個位置咧係一面牆嚟嘅。而家咧剝咗之後咧打通咗個廚房。再入嚟之後咧，係整咗一面咧，就係一個鞋櫃設計啦，同埋一個景觀櫃嘅。你可以呢個位置都可以擺翻啲呢個飾物即係咁樣都可以嘅。再入嚟之後咧，呢個空間咧，佢係做咗一個俾呢個廚房咯，即係全部係歸於廚房嘅。咁咧呢個設計係比較新穎一啲嘅。賭台呢個位置有時候咧你飲杯酒咁樣前邊咧餐廚係嘛，煮食係方便嘅。咁呢個位置做咗一個嵌入式嘅一個雙門冰箱。呢度咧可以走翻一個啦。已經係大概咁設計咗嘅呢個微波爐啦，同埋一個焗
6樓啦 ，OK 啊。走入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餐台。餐台咧呢個位咧可以擺到，而家咁樣係設計咗一個4人嘅位置嘅。咁其實你可以10個人其實都可以滿足到嘅，但係夾啲咯。咁一般嚟講可以坐到6個人嘅。咁入嚟之後咧就係呢個廳。個廳嘅話咧係4米嘅開間啦，咁睇出去嘅話做咗個封窗設計嘅。咁咧我哋啲窗咧都做咗呢個雙層嘅隔音玻璃嘅。咁呢度咧就擺咗一個100寸嘅大電視啦。咁睇過呢邊做咗一個5到6人一個梳化位然之後做咗一個鞋櫃嘅。咁呢啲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包括咧我哋而家咧睇見啦層高上邊嗰啲啦，全部咧我哋係無主燈設計嘅，係依家咧比較流行、比較新穎一個設計嘅。燈帶無主燈，然之後再加埋我哋嘅中央空調嘅。入嚟之後啦，佢係做咗一個設計咧，就係呢邊咧本身係設計咗3個房間，依家我哋只保留咗2個。咁咧就將啲幅牆咧就剝咗之後咧，就將呢個房間咧就並入咗另外一個房間。咁入嚟之後咧，開放式房間咯，可以做一個書房。呢個書房位，書房位嘅話咧，前邊咧咁呢個位置咧，咁我哋都係設計咗入嚟睇一睇。呢個位置咧，我哋設計咗一個休息間嘅。咁你平時呢個休息，中午就午睡啦，係嘛？或者你有時候一晚黑，如果人少嘅情況下，呢度都可以瞓覺啦，呢邊都可以瞓覺。如果唔講嘅話係冇問題。呢度做一個工作室。咁啦，除咗呢邊工作室之外咧，其實咧隔離咧仲有一個呢一個公共衞生間，仲有公共衞生間嘅方面啦，呢個位置啊。再講過嚟，其實咧我哋都係有一個主人房嘅設計。咁呢一個咧係正式嘅房間嚟嘅，大套間入邊嘅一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再講過嚟咧係啦。做咗一個全部風管機設計，咁其實層高非常之高嘅，我1.75米咁嘅高度咧，其實根本上摸唔到上邊。呢度咧本身咧係做咗一個應該係呢個樓下咧下邊咧係一個飄窗位，咁佢就做咗一個台面，咁咧就好實用嘅。睇過景觀，如果高樓層嘅話咧，係可以睇見我哋嘅中山嘅呢個晚黑嘅夜景嘅，咁你再高啲可以睇見摩天輪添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裝修間啦。咁隔離咧亦都有另外一個裝修房間嘅，咁咧就做咗個3房。呢個咧係我哋一個新穎嘅設計，就比較大膽啲嘅。咁咧就只保留一個房間，有個開放式房間咁樣嘅。隔離嗰邊咧仲有另外一個3房嘅設計添，我哋去睇一睇添。呢度咧開始就係我哋嘅02單位嘅。02單位入嚟之後咧，同樣咧其實呢個戶型咧同隔離戶型咧係個鏡面設計嚟嘅。呢邊咧本身咧亦都係一個廚房，本身就敲咗牆之後咧就打通咗嘅。咁樣入嚟之後啦，就一個廚房位雙門丁雙位呢個 L 字形一個廚房雙層隔音玻璃。咁採光通風都 OK 嘅。咁入嚟之後咧，我哋呢啲咁樣嘅都係交付標準嚟㗎。我哋包括我哋嘅星盤再入嚟咧，其實咧擺咗一個呢一個係全酒櫃咯，你可以自己換佢。咁呢個交樓標準係咁樣噶啦。呢度亦都做咗一個賭台同埋一個餐台位。咁呢個餐台位咧，咁如果你係全部鋪蓋嘅情況之下咧，都坐到6到7個人嘅。呢邊咧亦都保留咗一個餐邊櫃。咁呢個餐邊櫃咧雖然非交標咁但係咧佢咧係做咗一個空間俾你展示嘅啫啦。但係你可以按照個空間去整翻佢。而家入嚟之後啦，呢個櫃都係我哋交標嘅，可以俾你擺你呢啲陳列品啦，係嘛？自己啲藝術愛好品啦，或者係啲收藏品咁嘅。有入嚟就係我哋嘅同樣都係我哋嘅4米開間。上邊咧亦都係我哋一個無主燈設計，同埋我哋嘅風管機中央空調風管機咁嘅。再睇出去咧，我哋其實出邊都係同隔離嘅一樣嘅。落去邊咧係睇到我哋泳池景觀嘅。咁睇出去咧，亦都係我哋嘅中山嘅一個夜景咁樣嘅。入嚟呢邊咧就係放一個洗機位。有人入嚟再睇一睇先啦。有人嚟睇一睇呢邊咧係整咗呢一個動靜分離比較明顯一啲，比啱先嗰個啦。咁呢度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呢一個洗手台。洗手台開放式嘅，咁你做咗面鏡。有人入嚟之後咧，呢邊咧係一個洗手間大概咁睇就得啦。係一個有個窗位嘅。然之後咧就係保留咗我哋嘅3個房間嘅。呢邊3個房間咧係做個保留。第一個房間咧呢度睇全部係留咗個兩邊落床位，加埋一個書台，仲有一個呢一個衣櫃咁添㗎。好夠用㗎。然之後隔離嗰個咧第2個房間等我哋攝影師過一個入去睇睇，影就得啦。
同樣都係我哋嘅風管機設計嘅，同埋一個無主燈設計。入邊咧就到我哋第3個房間就係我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佢咧係亦都係套間設計，加埋我哋衣帽間嘅。咁嗱呢邊咧係設計咗衣帽間，旁邊係交咗3段式嘅呢個洗手間嘅。咁依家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嘅毛坯交付現場啦。我哋位於8棟30樓，可以見到咧2梯4火嘅。後邊咧好多鄰居咧已經入咗伙噶啦。依家我見翻我睇下我哋嘅呢套房先。現樓交付呢個空間俾自己使用嘅。入嚟之後咧入戶花園126方3房2廳2衛，做到南北對流嘅雙陽台嘅。可以講話咧周邊咧呢種戶型咧比較稀缺嘅。咁大陽台睇出去咧係我哋無遮擋嘅，一個市區園景啊。然之後咧，我哋下邊咧係得到我哋嗌景獎立體疊景園林嘅一個獎項嘅一個小區園林。咁北向陽台咧就更加貼近呢個生活嘅。咁南北對流之後啦，睇出去咧呢個陽台咧就係我哋嘅萬象匯呢棟係呢棟金興廣場大樓，同埋我哋嘅格廣場。遠處嗰2棟高樓咧係我哋利和嘅雙子塔啊！到時候晚黑咧開晒燈之後咧，你單單睇景都有排你睇啦。入嚟之後咧，我哋3個房間可以見到我哋呢一個餐客廳一體嘅。咁餐廳咧非常之大，擺翻個8人台都 OK 嘅。入嚟之後我哋3個房間第1個房第2個衛生間啦，第2個房啦，同呢一個主人房呢個套間嘅動靜分離可以講話咧適合於我哋3口之家，甚至有4口之家嘅。咁周邊咧都比較稀缺噶啦。咁採光咧就全日咧就冇遮擋嘅，園林人聲咧嘅噪音咧係冇嘅。咁咧再加上居間咧比較安靜啦。石岐城中心名校又有，商圈又近，跟住咧醫院又唔遠喎。可以講話成個中山咧已經無可複製噶啦，周邊冇咩新樓噶啦。所以嘅話咧，金鷹半山花園係值得推薦下嘅。咁啦，上嚟做翻總結先啦。125方大裝修呢個單位咧，大概總價係217方。咁咧，你首期咧大概係30萬到40萬之間就可以攞低噶啦。咁嗱，如果你無坯嘅狀態之下啦，咁就13888咁個單價嚟嘅。而家咧買低我哋呢一個金鷹半山花園半山之上周邊就係我哋一個萬象匯嘅 shopping mall， 地鐵口醫院附近行政中心都喺晒隔離㗎包括一啲銀行啦商場啦，冚唪唥都齊㗎。咁啦，呢個區位咧就非常之好嘅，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有興趣嘅話，聯繫我睇房。多謝大家。